歡迎收聽原網台嘅自然療法與你，我係 Della， 今日會繼續同袁大明自然療法醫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嘅自然醫療資訊同最新嘅發現，等你同你嘅屋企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樂嘅人生。Hello， 袁醫生你好。係 Della 好，大家好。係啊，最近咧喺個新聞上面報道咧，就有一位咧大約40歲嘅男士啦，咁就喺個工作期間咧，就突然之間覺得咧就有啲唔舒服不適，咁跟住之後咧就出死亡咗啦。咁嗰個醫療上面嘅報告就發現咗咧，佢就係死於呢個咧心臟病嘅情況之下，咁但係都好年輕啫喎，40歲仲係一個即係家庭嘅支柱嚟啦，咁都好可惜啦咁。咁呢啲急性嘅心臟病嘅咧，其實咧都會有一啲嘅先兆喺度嘅。咁不如我哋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咧嗰啲嘅一啲嘅呢個心臟病嘅先兆啊，會有啲咩嘢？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咁樣嘅急性嘅心臟病咧，即係好似咧心肌梗塞咁咧，發作咧就可能好突然嘅，而喺多數嘅患者咧，其實喺病發之前嘅幾個鐘頭或者係幾日之前咧，其實係會出現過一啲先兆嘅症狀嘅。咁咧，如呢啲識別到呢啲早期嘅症狀嘅時候咧，亦可以咧就係及早我哋做咗一啲預防嘅工作咧，可以降低嗰個致命嘅風險。而常見到有啲嘅症狀咧，就係以下呢啲嘅啦。最典型嘅咧就係胸痛啦，或者係不適啦。個感覺上面咧就係胸部正中或者係邊左嘅時候咧，出現咗一種叫壓迫感、沉重感、西壓痛或者係燒灼感嘅，而持續幾分鐘之後咧，或者係會反覆咁發作嘅。亦都可能咧會擴散到咧呢個疼痛嘅感覺咧，可能咧係會放射性咁樣去到咧係左邊嘅肩膊啦、手臂啦，尤其是咧係左臂嘅內側或者背部啦，甚至係下顎啦、頸咧或者係上腹部嘅。嗱，注意啦，咁部分嘅人士咧，尤其是女性啦，或者係糖尿病患者咧，可能咧係咁表現咧好，即係好忍痛啊，或者係啲不適啦，而唔係好啲劇烈嘅疼痛嘅喎，大家都要注意下啦。咁而其他伴有嘅症狀咧，就會有陣時係會感覺到好似呼吸困難啦，即係咧好似你停止咗或者輕微嘅活動嘅時候，呢種感覺咧嗰個氣咧好短啊，或者係飆冷汗啦，突然之間咧係發現到咧就係話皮膚咧就係飆晒冷汗，而且咧亦都會咧係常常咧即係去類似咁樣嘢嘅症狀出嚟都會有嘅，或者面色咧亦都會蒼白嘅，惡心或者嘔吐啦，女性咧呢個就係常見到噶啦。或者有時會覺得咧頭暈咧，或者係嗰個暈厥啦，因為咧心臟泵血唔足咧，令到咧你嗰個腦嗰個供血量減低咧，而出現咗呢個嘅頭暈啊、暈血，或者突然之間咧係不明原因嗰個咧係極度嗰個疲累，突然之間係乜都冇晒力嘅，咁嗱呢個咧亦都係女性或者係老年人咧係常見到嘅。咁頭先嗰啲就係叫典型嘅症狀啦，亦都會有啲咧係不典型嘅症狀咧，更加咧容易被忽視啦。譬如好似咧上腹痛啦，類似咁嘅胃痛啦，所以好多時咧俾人認為即係誤以為咧係消化不良啦，或者牙痛啊，甚至乎下顎嗰個痛啦。咁呢啲咧就係咧，當你係冇明確嗰個牙科嘅問題而痛嘅喎，即係如果你當然啦，你有蛀牙嗰個痛就唔算數啦嚇，而係你冇嘅呢啲嘅情況之下咧，就突然間會有痛噶啦。或者你都突然間感到咧好焦慮啦，一個瀕死嘅感覺，呢啲係莫名嗰個咧，即係突然間好恐慌啊，或者係好煩躁不休咁樣嘅情形。咁嗱，呢啲咧就係唔典型嘅症狀，所以好容易俾人哋忽略咗啦。而一啲高危一族嘅人咧，亦都要上到企聽啊，譬如咧係有高血壓啦、糖尿病啦、高血脂啦、吸煙啦、肥胖啦，或者係家族歷史裏邊咧，家人有心臟病啊呢啲嘅人士咧，就更加要小心啲去留意翻呢啲嘅症狀出嚟啊，咁樣噶，亦都係啦，長期受到壓力啦，或者係缺乏運動啊，而至過往亦都有冠心病史嘅人士咧，更加咧需要係嗰個警惕咁樣啦。咁咧，袁醫生
頭先聽咗我哋呢啲咁嘅症狀啊啲嘢咁咧，咁我相信咧喺臨床上邊咧，你嗰個嘅同類療劑咧，應該咧可以咧幫到我哋好多呢啲嘅即係頭先講嗰啲嘅問題啊。如果佢哋真係預兆得到啊，即係自己察覺到嘅時候，咁我哋可以或者係可以有啲咩方法去保命咧？嗱，嗰個我哋咁多年嚟啦，佢講心臟嘅嘅講得都好多次㗎啦。係。咁但係我都不厭其煩咧，即係重複再講下。因為點解咧？心臟病嗰啲其實咧就係三大殺手之下。今時今日咧即係啲人咧就係即係癌症啦、心臟病啦，同埋嗰個中風呢三樣嘢嘅。咁其實個個人都可以今時今日嘅文明人，冇乜人唔係睇緊醫生嘅。係有咩血壓好咩都已經用晒藥㗎啦。咁但係點解呢三個咧仍然都成為三大嘅殺手咧？咁即係好明顯咧，而家嘅你就咁以為攞啲藥控制住嗰啲咧，其實係冇乜用嘅。咁真真正正嘅治療咧係另外一種即係一個要固本嘅方法，用自然嘅工具嚟到加強個心臟，唔係攞啲藥撳你嗰啲唔舒服嘅。好啦，咁但係最緊要咧就係我知道咧，心臟病發咧係第一次發作咧個死亡率係5波，5波 ，OK。咁所以咧，同埋咧係如果心臟病發，如果係嗰個治療嗰個黃金時間咧都係好少嘅，可能10分鐘、20分鐘之內。咁所以我成日都喺我哋個節目裏邊咧，我哋點解不厭其煩成日教你哋點樣用個療劑咧？咁但係最後咧，最緊要咧就係淨係聽我哋講係唔足夠嘅，你一定自己要備晒啲療劑喺屋企 ，OK？ 療劑係好平嘅，全世界最平嘅藥就係同我療法嘅療劑因為佢用咗之後咧可以用好多次，可以救好多人，同埋咧係唔會有過期嘅 ，OK？ 所以唔使擔心咧，就用咗之後咧冇得用咧，一段時間咧就唔用得，其實唔會嘅。咁所以咧最緊要咧就大家要明白呢個道理咧。我哋每次教你好多嘅同療劑嘅方法咧，你最好咧自己咧就及早咧買定一大套，即係我哋個套裝好多嘅，有啲係幾隻，有啲係10幾20隻，而家最常見嘅就係124隻，而家我做咗最大嘅套裝係300隻療劑，咁即係嗱，你唔會覺得投資咗如果15000蚊咁樣當係買咗300隻療劑，但係你只要有機會咧，需要用到一次咧，其實你已經慳翻數以倍數慳翻嚟㗎啦，同埋救一條命 ，OK？ 因為咧，淨係有時候到時有啲人打電話嚟問我，如果佢屋企冇療劑喺身邊咧，其實我都係冇咩做得 ，OK？ 咁所以最緊要咧，記住學咗之後咧，就將啲療劑咧係買定備喺身 ，OK？ 好啦，咁如果尤其是咧，我哋即係大家知道，可能自己係已經被知道被判斷已經有心臟病，過去嘅試過心臟病，屋企有家族性嘅心臟病呢個弱點嘅，咁最好咧自己咧平時咧就將呢幾隻，因為我同你介紹嗰幾隻療劑咧就帶喺身上，OK？ 真係有時起嚟咧就即刻服用，有機會咧係救到條命嘅。好啦，咁喺我哋嘅同類療法嘅經驗裏邊咧，其實醫嗰啲所謂心絞痛嘅急性嘅心臟病嘅療劑咧，其實都好多嘅。都大概都有成20零隻，10幾有接近20隻嘅。OK， 咁但係我今日同大家講咧，係講幾隻，即係比較上係大啲嘅，所謂嘅大啲嘅，即係用嘅機會會多啲噶啦嚇。咁但係都係咧都要對症下藥你記住咧，每一個療劑咧唔係就咁就咁樣用嘅，係都要對症下藥嘅。好啦，我成日同大家講，如果你乜嘢療劑都冇，你要如果新人買第一個療劑咧，就買嗰個咧就 Arnica 啦，就 Arnica Montana 個3金車 ，OK？ 3金車大家聽我哋嘅節目咧，常聽嗰隻應該無數次應該學到噶啦。3金車嗰個應用咧係俾一啲人咧係因為勞損過度疲累，OK？ 而導致嘅。咁當然咧，你可能喺嗰度自己好操勞。跟住咧引發嗰個心絞痛，跟住有心臟病，或者你亦都唔係好覺得有啲咩感覺，有啲咩唔舒服嘅，但係你感覺有啲唔妥啦，有少少焦慮啦，咁而當時咧你係真真正正咧係操勞咗，而覺得個人咧係一種冤冤語語嗰種嘅感覺，或者受傷撞親之後，咁
發覺咧有機會自己心臟上病，或者打籃球 ，OK， 搏命打，跟住咧就氣喘，跟住就感覺咧嗱，我真係認識啲人咧，就係啲係嗰啲我細佬啲同學啦，亦都有我亦都識得嗰個人嘅，就係咁打籃球之後咧就跟住咧就心臟病發，咁啊第一次救咗啦，以為好啲啦咁，跟住咧就食啲長期食西藥啦，咁跟住咧就以為好事啦，咁當然最後咧即係嬲尾一段時間之後又嚟咁嘅關頭，OK， 咁即係其實咧即係大家真係要了解下即係要好好地去想辦法咧去保護自己咁好啦，咁如果第一隻療劑可以避嘅咧就係嗰個 Arnica， 如果你乜都唔識即係唔知道當時發生咩事咧，咁你就用 Arnica 先咯，OK？ 咁當然咧，尤其是你有冤冤痛痛心跳或者受過傷咁樣即係或者勞碌過運動量過高係咪呢個嘅第一個療劑就係 Arnica，OK？ 擠落口度咁15分鐘食一次，基本上咧喺急性嘅情況咧3劑之內咧你已經會感覺到有效噶啦。好啦，如果你食咗之後咧即刻覺得有效咧，你就唔使再搏命亂咁食噶啦 ，OK？ 咁你就觀察下，等下，睇下嗰個感覺點樣咁如果跟住咧就佢可能等咗即係半個鐘頭、1個鐘頭，或之後咧覺得咦又好似覺得有啲不適又想翻嚟咯，咁你跟住就再食 ，OK？咁嗱，其實所有療劑咧都係應該咁用嘅，係需要時用，就唔係咧就以為咧就食多啲食快啲咧就好得快啲，係唔會嘅。你個身體係要有佢嗰個康復嗰個時間同埋康復嘅能力即係又係冇得催促噶咁但係如果你即係你仍然有生命力喺度咧，你就有機會咧仲有得救 ，OK？ 咁嗱呢個就 Arnica 係第一個療劑 ，OK？ 好啦，咁第二個療劑咧就係烏頭啦，咁大家都聽過啦，烏頭係咪？烏頭咧通常咧嗰個病人嗰個一個好緊要嘅症狀咧，佢突然之間咧覺得咧係好驚恐、好驚就感覺咧死啦，我今次一定死緊即係嗰種驚住死亡嗰種好強烈嘅驚恐嚟得好快嘅嗰種心嗰種即係嗰種感覺嗰種情感咧係一種係 shock 好驚恐，就知道咧係就快死啦咁呢個咧就係個 aconitis 好多時候咧喺一個凍嘅環境下，凍風吹咗咁樣，咁 aconitis 咧個症狀又嚟得好快嘅突然之間咁感覺嚟嘅。Arnica 咧都係會即係可能冇 aconitis 咁快，但係都係即係心絞痛都係當時出現嘅問題㗎啦。好啦，咁如果你突然之間感覺自己咧好驚恐當然咧一般嗰啲頭先講心絞痛嗰啲，其實大家都有㗎即係大家都有呢啲症狀㗎啦。咁所以最緊要加上咧有一種特別驚惶恐，好似自己就快死嗰種感覺，呢個就係 aconitis 嗰個烏頭嗰個症狀。好啦，咗烏頭咧，咁另外一隻咧係叫 Lectrodectus mactan Black Widow Spider 黑寡婦蜘蛛喺我哋嘅文獻上咧，同我療法文獻咧，我哋睇到形容咧一個嘅黑寡婦個蜘蛛個症狀咧，喺嗰個心口嗰度呢一種焦慮嘅感覺啦，個心絞痛啦，好明顯啦。咁嗰種嗰個心口裏邊咧嗰種痛咧，加上咧就係即係唞唔到氣可能會大聲尖叫，覺得咧佢自己好似死啦唔夠氣啦咁。咁仲有咧嗰種心痛咧係痛得好犀利嘅，好尖銳嘅嗰種痛咧就係會延走去我哋嘅肩膊同埋嗰個即係兩嘅手臂落到去嗰個手指出現嘅麻痹。咁嗰個脈搏咧就好軟弱同埋好快啦。咁個人咧就好不安嘅咁呢個咧你睇翻咧呢個係當然係一個好典型即係你發現一個好典型嘅個心絞痛嘅心臟病發嘅咁如果你真係見到呢啲咁嘅呢類嘅症狀咧，咁記住呢個療劑咧就係嗰個黑寡婦蜘蛛咯。OK， Lectrodectus mactan 咁同頭先我所講啲有少少唔同，即係可以咁講咧。如果喺我哋嘅即係喺症狀方面咧，其實黑寡婦蜘蛛出現個症狀咧係可以話咧係心絞痛嘅最典型嘅症狀嚟嘅。OK， 好啦，另外一隻嗰個心絞痛嘅好用得着嘅療劑咧，就叫做 Cactus grandiflorus Cactus grandiflorus 係
係大花仙人掌嘅仙人掌嘅。好啦，大花仙人掌嗰個症狀方面咧，係嗰個心臟病發啦，同埋咧個人咧係通常咧就係會有嗰個血壓高嘅背景嘅。OK， 咁當然咧係心口痛啦，唞唔到氣啦，同埋一種嗰種 constrict 嘅，即係好似收緊嘅。佢最緊要咧個感覺咧就好似有一個鐵腕個鐵爪咧揸住呢個心，揸住個胸咧喺嚟到 squeeze 佢，喺度壓迫佢嘅。大家記住，大花仙人掌嗰個重心嘅症狀咧就好似有個鐵腕鐵手咧係揸住你個心臟咧，揸住你個胸咧係大家嚟到壓迫佢 squeeze 嗰種，好似掹緊。呢個咧就係嗰個大花仙人掌嘅重要嘅嗰個症狀嚟噶啦。OK， 好啦，咁跟住咧就另外一隻咧就係嗰個Lachesis 啦，就係南美蛇毒。OK， 咁南美蛇毒咧都係通常嘅人咧平時咧就係好怕即係箍住頸嗰啲衫嘅。即係通常你見到佢咧，佢唔會着啲嗰啲樽領衫，佢唔會帶啲即係嗰個頸鏈啊、頸箍，即係嗰個頸巾啊呢啲，佢唔會。通常咧就係上邊咧就係通常中意布，因為佢忍受唔到呢種。咁亦都咧平時咧都有嗰個高血壓呢個問題啦。咁好多時候咧佢嘅情況咧就平時咧有陣時朝頭早起身咧就成日覺得自己有心跳嘅，即係心即係 palpitation 嘅。咁當然咧正常嘅人咧係唔會感覺到心跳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有高血壓啦，平時咧就係唔中意着啲緊身嘅衫咧，尤其是頸嗰度咧唔想箍住啦。咁朝頭早起身咧就成一種心跳嗰種感覺啦。咁如果你有呢啲咁嘅症狀咧，其實咧你係有好大機會咧嗰個南美蛇毒係你個療劑。OK， 好啦，同大家介紹咗大概5隻療劑啦。OK， 再同佢重複一次啦。生金車 Arnica 咧可以話如果你完全都唔知咩療劑，基本上咧你覺得咧可能最近咧係即係剛才咧可能即係辛苦咗、操勞咗用咗力咁可能疲勞咗之後咧，咁你就用生金車啦。OK， 好啦，如果你當時嘅突發出現啦，突然之間覺得呢個人咧好似自己死啦，我死緊啦，我今次死緊啦驚到發癲咧，呢個就係烏頭啦。OK， 一個嚟啦。好啦，咁如果係嗰個感覺咧就其實好典型嘅嗰個心臟病嗰啲啦即係心口痛啦，嗰種麻痹感咧走晒出嚟啦，嗰種痛咧就伸延到嗰個肩膊手一直落去啦。咁呢個咧係典型嘅嗰個黑寡婦之處呢個嘅療劑嘅。好啦，咁仲有一隻咧就係嗰個Cactus 啦。Cactus 咧就係咩咧？就係嗰個好似有嘢捏住你揸住你個心喺呢個胸膛咧係喺度 squeeze 佢嚟到壓迫佢嘅。呢個就係 Cactus grandiflorus 係嗰個大花仙人掌。咁最後嗰隻咧就係嗰個南美蛇毒啦。OK， 南美蛇毒咧成日有啲無形之間嘅心跳啦，同埋有陣時候咧佢種感覺咧就好驚瞓覺嘅。佢驚住一瞓覺咧佢覺得就唞唔到氣咁。即係如果你平時感覺上有呢啲咁嘅症狀咧，咁你可能係南美蛇毒係適用你個療劑嚟嘅。OK， 咁呢啲5隻療劑咧，其實我哋好多嘅陸上健康店咧有好多啲所謂套裝咧，咁都會有呢啲基本嘅療劑咁所以咧係記得當然大家可以單獨買嘅我哋好多療劑都係公開㗎啦就希望大家早啲備定喺屋企，真係有急要嘅時候咧，就隨時即刻要用得到咁仲咧喺呢啲情況之下咧，最好平時隨身帶住啦起碼帶住 Arnica 先啦，如果乜都冇帶住 Arnica 先啦。OK， 咁有乜事你就用咗佢先。咁跟住如果有啲症狀明顯咗咧，你識得揾其他療劑咧，就到時即刻應用落去，咁好大機會救到你條命嘅。好啊，多謝袁醫生同我哋嘅分享係頭先咧亦都醫生提及過啦。咁如果當真係咧呢個急性嗰個心絞痛或者心肌梗塞所謂嘅心臟病嘅發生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五波。你可唔可以係救得到定咁樣？咁所以咧，如果即係身中常備嗰個療劑或者家中有嘅時候咧，咁呢個就係咧有好大嘅機會，就係我哋可以救到命嗰50% 咁。而係頭先亦都係介紹咗5隻嘅比較係即係
常見到嗰啲所謂典型嘅症狀啊啲嘢嘅時候咧，因為頭先我哋都提過啦，有啲症狀就真係好典型嘅，好常見，但係亦都好容易俾嗰個患者去忽略咗嘅。當然有啲咧係唔係咁明顯嘅，你更加唔會注意得到咧，甚至乎誤認咗以為係嗰個腸胃不適啊啲問題嘅時候。咁所以希望大家聽完咗今集之後咧，常備咗呢啲療劑喺個家中或者喺手上邊嘅時候咧，有好大嘅機會就係可以即刻咧係救翻到一條命㗎啦。咁希望大家咧係聽完咗之後，再將呢一集咧係分享俾你自己心中嗰啲嘅家人啊，同埋你親密嘅朋友咧，等佢哋咧大家都可以咧係有一個警惕性喺度，去為自己嘅健康、為自己嘅生命咧去做一啲嘅預防㗎啦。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問題，可以打以下呢個電話同阿袁醫生做一個診症，電話號碼係25773798。如果想查詢翻頭先提及嘅療劑或者其他健康產品，可以聯絡陸創意健康店，電話號碼係28824848。可以個電控，亦可以透過視頻同阿袁醫生做一個網上嘅會診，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預約。如果想重溫翻我哋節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網址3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尋自然療法與你，就可以聽翻我哋嘅節目㗎啦。咁記得幫我哋呢一集點讚同埋分享俾你嘅家人朋友咯喎。多謝阿袁醫生同你分享，唔該晒，拜拜。好，多謝大家收聽收睇，拜拜。陸創意健康店係一間最多元化選擇嘅健康店，提供2000多種不同種類嘅健康食品同飲品、環保家居及個人用品、健康產品、營養補充劑、一系列健康書籍等等。陸創意健康店電話28824848，網址3w.healthshop.com.hk。